好耐冇收過呢一個 Louis Vuitton 嘅 multi-purchase accessoire。咁呢個咧仲要係綠色帶。有冇人知道而家專門店幾多錢？估唔估到 ？Comment down below。OK， 我開估啦，21,600。咁我呢一個咧好新淨咧，12,000咋。如果你 eye on this bag 嘅話咧，快啲上嚟睇啦。嗱，咁咧呢一個咧其實整體好新淨嘅，係呢個牌咧同埋呢個位置咧，呢度有少少壓印啦，跟住呢一個位置咧有少少深色咗嘅啫，但係冇水漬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咧我唔測容量啦，因為之前我 YouTube 咧已經係分享過，咁我就唔長氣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容量嘅話咧，可以去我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睇翻嘅。不過我就想重溫佢嘅結構，大家見到啦，其實咧每一個部分咧都係拆得到出嚟嘅。咁包括呢個 coin bag 啦，可以拆出嚟啦，跟住條鏈帶可以拆出嚟啦，呢個 pouch 又可以拆出嚟啦，跟住呢一個咧都係可以拆出嚟嘅。咁就隨得你。如果拆咗條長帶嘅話，淨係用後面嗰個 pouch 咧，就可以變咗一格啦底包包啦。跟住又或者如果你用長帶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側邊孭啦，跟住又或者咧係斜孭嘅。咁個方法咧都有好多，同埋咧望落都好型㗎。